而家整緊嗰個牛肉卷啊，芝士牛肉卷，你睇下幾多肉？呢度一個份量，即做。然之後咧捲完之後咧，擺喺後面嗰度咧，嗰部機嗰度咧，後面有個爐咧，咁樣轉出嚟咧，呢個就係頭先我哋嗌嗰個黑椒牛肉喺度，16.9喎。好似好正咁喎。好，黐張貼紙，色感，仲有俾咩我啊？哦，餐具嗰啲啊。好，謝謝。有手套哦。這樣啦。係烘焙區啦，睇下幾多嘢食，20蚊一盒啊，大盒。呢啲咧又係9蚊一盒，大盒。呢啲咧哇呢啲燒鵝、燒鴨、燒雞、叉燒、燒雞。呢度有片皮鴨，呢度有燒豬，涼拌嘅獅子頭喎。哦，呢兩餸飯喎。呢度又有燒雞腿啊！呢度韓式炸雞啊！呢度有啲涼皮，好多嘢食啊！呢啲斷斤稱嘅，60蚊一斤啊！咁你哋買嗰時唔好夾啲水咯喎，啲水好重㗎嘛。呢啲咧，呢度好似塊布咁樣嘅，啲 pizza 薄餅嘅 lump bread 係嘛？葱油餅啊！嗰啲公仔。饅頭啊，啲涼皮啊，涼皮，呢度咧呢隻烤番薯喎，象山嗰啲烤番薯喎，呢度炸蝦。真係咧，發覺嚟緊深圳咧好興 pizza 嘅，有 pizza 放題啦，又切嗰啲 pizza 啦，切件嗰啲啦。而家呢啲超市入面都有 pizza 賣，好似盒馬先生入面都有 pizza 賣喎。不過我聽人講話唔好食喎。睇下仲有咩啱食？啲刺身，中國人做刺身。有晒板俾你睇下，呢啲涼皮12蚊，13蚊，咁咪一餐咯。啲豬腳啊、腸啊，哇！呢啲正唔正先？
呢啲凍肉啊，豬耳。呢度咧，呢度係鹽焗雞，鹽焗雞，呢度有刺身，哇！啲刺身都唔平喎。跟住咧，呢啲老友記啊，三個上嚟幾開心，老友。雪條，啲丸類啊，啲咩嚟㗎？啲奶嚟喎。大陸嗰啲超市咧真係好鬼舒服嘅，又大啦，啲嘢又擺得整齊啦，乾淨啦，要咩都有。呢個呢度咁香嘅，黑芝麻喎呢度，黑芝麻。睇下啲海鮮區。頭先咧嗰啲魚咧，佢話咧可以再翻熱嘅，即係而家佢熟咗啦，即係好似呢啲魚咁樣，佢熟咗啦，呢條魚熟咗㗎啦。之後咧，你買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去呢度廚房度再加熱，二次加熱啊，咁又即係好食啲咯，熱少少。就呢度啦，呢隻蝦。呢啲現撈喎，呢啲咩啊？龍蝦仔啊！呢度呢啲啊，哇！呢啲斑嚟嘅喎，又有多寶魚、倉魚、蜆啊、貝殼類，又係俾完錢之後，之後呢度有個海味廚房，呢啲又係買完之後再加工。40幾蚊都叫得過喎，呢度23蚊嘅喎，23蚊魚啫，呢個魚頭，可以試下喎。買條魚食下都好喎，呢倉魚細倉魚。呢條斑80蚊。呢啲碗包好晒，你翻去可以煲湯，有幾方便喎。哇！啲三文魚啊，呢度一嚿98蚊，有晒所有嘢，不過要翻屋企自己切。哇！呢啲
牛肉啊，啲人幾靚。呢啲澳洲喎，澳洲牛肉31.2。話呢啲打邊爐正，牛嫩肉、匙餅全部齊晒。呢個吊龍啊，吊龍好好味嘅呢個。師傅喺度砌緊啲肉落去，呢度齊晒一套，咩都有啲。全家福幾錢啊？全家福冇講幾錢喎。邊就係另外一個區啦。幾整齊，整齊。啲紙巾20蚊一大包，呢啲抽紙嚟嘅喎。呢啲蚊香啊！女性用品，哇！呢啲浴巾好舒服咁喎。牛奶泡泡，哇！呢隻霹霹豬，呢個就係買酒㗎啦。酒唔可以帶返香港。呢隻響998，軒尼詩。呢個咩酒嚟㗎？呢個貴州茅台，貴過幾多錢？過18千萬10萬23萬啊！238888。呢個呢？呢個茅台21,800。呢個就係買輪衣。好，行完啦，我就食咗個披薩，同埋食咗個牛肉餅，同埋買咗啲水果。